今日都係嚟到卓越煙灘對面，咁之前介紹過旁邊嗰間餐廳，今日就係介紹呢間微鋪。其實佢專門飲紅酒、白酒，咁所以如果想飲翻兩杯食西餐嘅，就可以嚟試下。介紹下大家有咩食。呢個係頭盤 finger food。呢間餐廳俾我最大感覺就係好多後生女仔嚟，幾個女仔喺度食飯。我老婆就點咗呢杯特飲。呢度好多菜式其實都幾配合酒嘅，牛扒、pizza 乜都有，而且都做得好好。仲有一啲火腿芝士去配下酒。碰個酒杯就正式食飯。我個女最中意呢個 pizza， 我都覺得幾好食嘅。仲有點咗呢個牛扒，牛扒都好靚啊，熟成36個鐘，牛肉味都好夠。跟住就係呢個魔鬼魚海鮮墨魚麵，呢個幾點都好食。仲有法式白酒燴蜆。再講清楚啲，5-6日紅酒99蚊，咁平時就69。呢度仲有各式各樣嘅小食，都真係好啱送酒。3-5知己想飲下酒，或者同你嘅愛人喺度食啲簡單嘅嘢，傾下偈，呢間係絕對好好嘅選擇。希望大家中意我介紹，我翻入去繼續食嘢，有少少醉。食完飯食翻支雪茄先。其實呢個係朱古力 mousse 嚟㗎，又好食又好玩。